我同嗰個人造人究竟有啲咩唔同呢？就算係生長喺唔同嘅環境，佢都係我嘅一份子嚟嘅。原來我呢個正義嘅人身體裏邊都流住邪惡嘅血嘅。搞錯又肚餓，有乜理由啫？得噶啦，你自己食吧啦。咁好啦，一人一半啦。Honey啊，你自己一定要小心啲啊！你同嗰個人造人根本就係完全唔同嘅。人造人對太仔。世界各地格鬥 fans 期待而家嘅黃蜂之王決賽已經進入第2回合啦！入到決賽嘅第2位選手究竟係邊個？好快就會知道。可以進入決賽嘅選手鐵面人，佢嘅對手將會係麥斯會嘅超級殺人機器米德魯金啦，定抑或係森林之王太仔咧？你好似平時咁精神啊！係啊，提起精神啊，快啲打得大嚿衰啊！好啦，邊個係大嚿衰啊？太仔你唔使驚佢噶，我哋個個都好支持你噶。我唔想打。可惡啊！睇緊啊！搞錯啊！呢個衰嘢咁埋啲犯規嘅啫，我要打電話抗議啊！攬住啲啊！係啊，講得冇錯啊！阿里巴巴佢之前都係因為用頭上面嘅鐵角吉對手，先至被判犯規，取消咗資格啫嘛。老金飛嘅，出飛前個矛都唔算犯規啊！米德魯金嘅最新武器嚟啊，係模仿住卡通片嘅。太仔佢對米德魯金嘅飛拳好似完全冇晒符咁喎。好啦，太仔會點做咧？咦喂，米德魯金而家又使出埋身戰術咯喎！太仔今場比賽形勢真係弱過對手好多啊！我入嚟啦，乖仔，我帶咗啲好有趣嘅嘢俾你。乜嘢，媽媽？你聽日貼住呢樣嘢出場同太仔打總決賽啦。呢個？呢樣嘢可以幫到你嘅，佢會令到賽事更加精彩，啲觀眾又會睇得更加開心。係我製造嘅生命指示器。全部太仔只係出一腳就定咗勝負啦！你只要將呢個探測器黐喺身上邊，你睇啊，乖仔，你而家嘅生命力同體力嘅能源係靠佢顯示出嚟啦。受咗傷就會減低，恢復翻之後又會上升翻。聽日你就帶埋呢個樣出場同太仔打啦。咁全世界所有嘅觀眾就會一邊睇比賽一邊睇到你嘅身體嘅狀況。媽媽，如果我嘅能源跌到去0，咁會點㗎？仲細講嘅，梗係死啦！最後總決賽嘅就係太仔。你哋做乜嘢啊？太仔啊，喺決賽度你要努力打埋鐵面人先好啊！我真係好想你贏噶，唔係啊，應該話你一定要贏啊！究竟點解啊？你哋所有嘅朋友都係希望成為格鬥之王先至會嚟，不過今次呢個錦標大賽太過唔公平啦！我哋嘅夢想已經幻滅晒，所有嘅比賽差唔多都係由麥斯會嘅選手贏晒，咁你根本唔算比賽。冇錯啊，我哋俾麥斯會利用咋，你都要做陪襯嘅，做正師弟咋，實在太過分！太仔，你今次一定要打贏，幫我哋出翻啖氣啊！快放晒你啦，太仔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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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就想贏啦！我翻嚟啦，遲咗少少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咁遲翻嚟嘅衰鬼！你想沖涼先啦，食飯先啦，定抑或係揼骨先啊？咪就變態啊！Honey啊，你唔使理呢個癲佬噶，呢一樣嘢係麥斯會啲人正話送過嚟噶，你碌下先啦。麥斯會送嚟，沒家破咧。佢哋話你聽日出場比賽嗰陣咧，一定要貼喺身上邊。貼喺呢度好唔好咧？邊度肥呀？太仔，聽日嘅大戰終於到啊！阿兩，彼得路，你唔好死啊！
浸翻個熱水涼真係舒服到飛上，我有成個月冇沖涼，浸翻嚿本。維護環境啊，緊真啊！唔制。世界各地嘅格鬥 fans 你哋等咗咁耐，緊張嘅時刻終於都嚟到啦！全世界格鬥王中之王生死戰嘅決賽，話都冇咁快就會喺大家面前上演啦！喺呢場世紀之戰裏邊，究竟邊個可以脫穎而出成為王中之王呢？究竟係麥燒會嘅鐵面人啦，定抑或係非洲森林之王太仔呢？我翻嚟啦，太仔佢而家情況點啊？都係冇乜起色喎。你有冇提醒佢㗎？咁唔掂㗎。我已經盡咗力，得唔得就睇佢自己啦。阿珍啊，嗰個人造人係由我身體其中一部分製造出嚟嘅。做咩啊，Henry？你變成咁嘅？但係佢會同我相差咁遠，竟然係一個咁殘暴嘅惡魔。咁即係話我心裏邊一樣係有邪惡嘅思想嘅啫。Henry啊！我唔想同佢比賽，我真係唔想啊！你唔好諗埋晒呢啲傻嘢啦！佢同你係完全唔同嘅兩個人啊！阿珍啊，我而家覺得好驚啊！我好驚我自己都係同佢一樣，心裏邊有邪惡思想潛伏喺度啊！為咗殺人，為咗娛樂自己，我先至參加格鬥比賽嘅啫。我一直以嚟都係愛護大自然，保護啲動物，為咗森林和平，我先不斷同啲獵人打鬥嘅啫嘛。不過我到底係咪真係好似佢咁，並唔係一個正義嘅人嚟㗎？阿珍，你話俾我知啦！阿珍，我究竟應該點做啊？我究竟應該點做先至好啊？又係呢啲咁嘅原因啫！我真係估唔到 Henry 佢竟然受到咁大影響。我諗今場比賽一定要打得最辛苦嘅一場。太仔選手就快到比賽時間啦！鐵面人，你同我聽清楚啊！喺你膊頭上邊係背負咗我哋麥斯會同塞伯拉斯嘅命運，你一定要打贏太仔，殺死佢！我知道啦。究竟點解會咁噶？鐵面人佢個樣完全變晒，佢對待羅莎莉嗰個善良嘅心冇晒，而家變到完全俾惡魔支配，實到魔鬼一樣。佢係由太仔複製出嚟嘅，但係都唔似太仔，真係嚇死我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舉辦今次錦標賽嘅人，力士先生亦都嚟咗會場喎。而家喺度得咗嗰個就係麥斯會嘅老闆力士啦，仲有企喺佢隔離嗰個咧就係塞伯拉斯所長比茲啦。睇佢哋個樣，好似對呢一場比賽好有信心咁。成套戲最佳嗰兩個企埋一齊，原來仲未開始比賽㗎？你先收聲個！大家一定等得好心急啦！好啦，全世界格鬥王中之王生死之戰決賽嘅賽事，入圍嘅兩位選手馬上就會進入會場㗎啦。首先呢，就由初賽一直處於苦戰，幾經辛苦先打敗所有強敵嘅森林之王太仔。真係好受歡迎啊！由小朋友到大人，個個都咁支持師傅喎。呢啲就係太仔同嗰個人造人嘅分別啦。好啦，太仔嘅對手就係今次錦標賽由頭到尾嘅冠軍大熱門，麥斯會最強嘅戰士鐵面人。佢除咗個面具啊！睇佢真面我，哇！佢個樣好似魔鬼咁啊！點解佢個樣會成個惡魔咁嘅？佢係由我嘅身體複製出嚟，應該係佢外形同我一模一樣先至啱㗎。乜呢個人造人咁樣嘅，完全唔似太仔喎！究竟點解會咁樣㗎？我哋中國有句説話，相由心生啊！冇錯係啊，靈魂係可以由個樣度睇得出㗎。舉個實例啊！呢個係好窮嘅非洲戰士冇錢樣，呢個就係變咗有錢之後嘅衰樣，再而家超級嘅賤樣啊！原來係咁。哇！嗰啲係咩嚟㗎？各位先睇下呢邊啦，呢一場比賽我哋特登整一啲好刺激嘅嘢俾大家開心下㗎。呢個就係生命力能源嘅顯示器啦。而家兩位選咗太長同鐵人嘅生命力能源都係10喎，咁即係話而家兩方面嘅體力係完全一樣㗎，係好足夠嘅full power。如果佢哋身體受咗傷咧，咁佢哋嘅指標就會自然下降㗎啦。咁即係話如果打緊嗰陣呢個嘢甩